港交所其實最重要，永遠最重要都係講緊個成交量啦，同埋成交量啦，係咯。咁所以你哇，啱啱上禮拜好正喎，即係創紀錄新高喎。係，雖然大跌市，跌市嗰日係啦。但係其實我諗，其實咧對比翻我哋年初，我成日講啦，港交所年初大家記得嘅話咧，嗰日嗰個日子平均每日成交兩千幾億，甚至會到三千億，嗰個盛勢啊，其實可能咧今年都未必能夠再重複翻嚟。咁所以你話要港交所再衝翻去年初新高咧，其實係相當有耐性嘅。嗯。咁頭先你提到，如果一啲即係 IPO 嘅問題啦，嗯、就話如果我哋開頭憧憬就話，哇美國中國唔俾啲中概股上美國上市，嗯，會湧曬嚟香港。後尾又話要加強翻即係對個上市嘅審批，亦又壓翻落嚟。跟住又話咧安撫翻係可能會允許啲中概股嚟香港上市。係。哇，其實咧真係～真係，如果你係咁跟足呢個咁嘅信息嚟講咧，即係一起落，一起一落咧幾大。但係咧可以咁講啦，你用政策判斷衡量嘅話咧，首先其實本身中央嘅政策咧係鼓勵資本市場發展嘅，係亦都希望透過咧一啲嘅股票融資咧係取代翻傳統太依賴銀行貸款嗰個嘅結構問題。嗯，咁所以咧上市本身咧係應該一個比較中性係支持嘅舉動嚟嘅。當然 A 股市場有過往以往歷史嘅因素表現啦，令到可能限制一啲上市嘅申請啦、嗯。但海外市場唔係啊嘛。咁所以其實咧，對比翻嚟，我覺得啦，其實咧，你話美國上唔到市，香港上市機會仍然會比較大啲嘅、嗯。我亦都唔相信中央突然間一下子會禁止曬所有啦啲所謂叫做中概股嚟香港上市嘅審批。咁、嗯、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我覺得啲因素咧係叫做咧，我會比較樂觀少少。嗯。其次頭先啱啱講嘅成交問題，成交應該好難去翻今年年初嘅情況、嗯、但係我諗。去翻八月打後啦，應該成交會比翻之前嗰個所謂五窮六，即係五窮六絕嗰樣嘢啦嚇，其實可能會比較活躍翻少少，因為都會部署翻即係第三四季一啲嘅即係，譬如話電子行業嘅一啲嘅嚇高峰期啦，航運股嘅高峰期啦，零售亦都開始進入第四季嘅銷售旺季啦，去到年底要埋單噶嘛，要找數噶嘛，咁所以我覺得會成交會可以比較偏離好季節性因素，咁我覺得。對港交所嚟講咧，如果啊，假設中美有爭拗，再冇一啲最血腥嘅一啲嘅消息嘅話，即係講緊負面啦、其實港交所本身嚟講，我諗應該去到即係之前咁樣去升得快，落翻落嚟，你見到其實去翻450蚊嚟講停咗喺度噶啦，即係起碼我諗起碼呢個嘅450至500呢個 range 咧，其實幾強勁嘅支持範圍嚟、所以喺呢個範圍做咗基礎，再睇下唔可唔可以翻上翻去大概。接近翻，譬如話550啊、520幾蚊情況，係咯，咁啊講開港交所，阿 Karina 就都想問你，佢都526蚊就買咗嘅，咁佢問你就應唔應該放咗先？佢話估計話咩價位比較好，同埋換碼咧邊只嚟彌補翻損失？不過你頭先講咗就其實可以上網550喎，都係嘛？如果嗱，當然講緊係可以上網，我覺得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咧，港交所不嬲都係一隻相當具耐性嘅股票嚟嘅，即係你。其實咧，你我講啦，除非好似今年年初嘅情況，就未必要再出現嘅。嗯。但你話其實佢要去一下子好短時間，譬如講緊一個月內去上翻你550幾咧，唔係冇可能，不過機會可能細少少。因為我頭先都講啦，可能要等到一啲業績，譬如八月啦，即係其實你知道八月底先出曬所有嘅業績嘅。嗯。咁我喺呢個月裏邊，可能會個股價咧都會比較咧觀望個氣氛比較濃厚啲咯。嗯同埋頭先講啦，都等埋究竟嗰兩個國家啊，即中美啊，其實拗成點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可以持有嘅、即如果你覺得係有啲耐性嘅話。係。當然，你如果調翻轉你問我話，我等唔切啦，即係我覺得好悶啊，即我哋嘅會。咁可能你起碼你既然買得港交所，你都可能個投資取向會比較保穩陣少少啦，咁講啦。咁可能諗下，譬如話去翻啲公用股啦。譬如話，今日公布業績嘅中電，又或者本地嘅電信股息率都唔錯㗎、我哋之前傾過嘅和記電信，雖然公布業績之後股價狂跌，但其實去到呢個位置反而對比翻個中期息，月底除淨啦，個息率都成雙位數嘅，一成15厘嘅，其實呢啲都可以考慮一下咯，即短期嚟講